各位香港街坊，喺我哋東紅炸子雞深中通道嘅6橋店 ，total 60零萬，月供2000蚊，零首期就可以上會，就可以攞到我哋帶埋精裝修、精裝現樓、拎包即住嘅屋苑啦。返香港都超級方便啦，喺屋苑樓下就有返香港嘅深中通道直通巴，去到深圳灣口岸、福田口岸都係30零分鐘。對面就係我哋嘅中山港碼頭，行我哋嘅水路交通45分鐘就可以去到香港嘅機場啊！你話交通夠唔夠便利先？咁而且我哋屋苑樓下呢，衣食住行都係樣樣齊全嘅，有全中山最大嘅1+1 10萬方嘅興和廣場啊！衣食住行全部齊全晒，有興趣嘅朋友一齊跟我去睇下佢個商場做到點樣。我哋嚟到興和廣場樓下呢度就係10萬方嘅商業綜合體啊！無論係扒房、烤魚、川菜、湘菜、粵菜呢邊都係全部齊全晒嘅，仲有埋我哋嘅電影院啦、麥當勞啦，同埋我哋嘅星巴克。隔離就係5星級酒店，我哋嘅寬朋酒店同埋維也納酒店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南朗站啦，一站可以到珠海，兩站可以到廣州，係咪非常之便利呢？各位街坊，我哋而家嚟到 total 60零萬嘅呢一個樣板間啦，呢度你所見即所得，我哋嘅家私家電都係全部 set 好晒，送俾你嘅。咁呢個戶型咧做到就係入到大門口，呢度就係一個7字形嘅廚房啦。咁上下嘅廚頂櫃，我哋嘅西門子嘅抽油煙機、灶台、消毒櫃，呢啲都係全部送俾你。咁呢度咧都係同樣預留咗一個冰箱嘅位置。過到嚟呢度做好一排嘅餐邊櫃俾你，而且可以容納到10個人嘅呢一個飯廳啊，呢個飯廳空間咁夠唔夠啊？客廳個開間咧去到3.8米，咁呢個陽台咧就係主陽台，南向望住園林景觀噶啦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佢嘅房間係做到點樣噶吓，而且咧佢呢邊所有嘅房間都係做得比較均勻嘅，每間房都比較大。咁入到嚟咧呢間房咧係我哋嘅一個兒童房啦，一樣係南向望花園。咁同樣嘅呢個飄窗位都係全部送俾你，而且做一排咁大嘅衣櫃放張床都仲有咁大個空間喎。咁再過到嚟呢，我哋呢個係一個乾濕3分離嘅衛生間，而且細節位呢都做得比較好。我哋嘅被冚啦，我哋嘅呢個防滑嘅呢一個地磚啦，都係做好晒嘅。咁呢間房呢，就係全贈送俾你不計面積㗎啦，而且做埋晒一排嘅大衣櫃之餘，仲有咁大個空間，呢個空間都係送俾你㗎。咁再過到嚟呢，我哋呢個主人房呢，放張1.8米嘅床，南向望住花園，仲有一排咁大嘅呢個落地玻璃窗，哇，好靚喎！咁呢邊呢，做埋一排嘅呢個衣櫃之餘呢，都仲有非常之大嘅一個空間啊 ！OK 啦，對呢度有興趣嘅，點我右下方 WhatsApp 嚟接，我開阿爾法過嚟接你實地睇樓。